歡迎翻嚟到第二節嘅愛地球觀察站。其實咧喺香港嘅打工仔咧壓力大啦，但係唔單止咁樣，其實做僱主嘅壓力咧都好大㗎，因為咧面對住經濟不景啦，你又要保住盤生意啦，有時真係唔覺意咧剝削咗啲員工咧，自己都唔知道㗎。咁其實咧要做一個良心僱主，有啲乜嘢要留意嘅咧？哇！西伯又嚟，高浩正又嚟，仲有林以樂牧師添，咁多嘉賓嚟到，一齊祝賀呢一間基督教心靈精品店擴張營業啊！創辦人關家亮 Kelvin 分享到，喺11年前開始做一間心靈精品店嘅老闆已經好唔容易，因為你講心靈禮品嘅嘢咧，其實好容易俾人感覺好悶啊。同埋啲人係要好快脆即時嘅回應到佢需要，所以我哋做禮品嘅步伐咧都要好快。我記得好一段時間咧，自己又做得唔夠快啦，啲插畫又唔變啦，啲字句又唔更新啦，啲包裝又唔轉嘅時候咧，哇！真係好 feel 到咧嗰種嘅壓力喺度，積咗好多嘅存貨。僱主壓力大，加上要減低成本、增加銷售額，好容易為咗維持自己嘅生意，忽略咗員工嘅需要。面對呢個高地價政策咧，香港人個代價咧就係即係打工仔嗰個薪金就自動會被剝削，因為老闆就會先諗下交租先啊，最實際咁就點樣 cut 嗰個 cost 咧，就一定係打工仔嘅薪金。打工仔除咗即係你話佢付出嗰個勞力好多，幫老細賺到錢嘅時候咧，老細未必會回報你嘅。但係當嗰個老細面對經濟困難嘅時候，第一樣嘢就係減你薪啊，或者扣你薪啊，甚至炒你。咁所以其實打工仔永遠喺一個商業社會裏邊咧，都係一個並不是受惠者啊，但係佢付出嘅非常之多。當我哋要擴充業務嘅時候，係咪我先諗咗我員工福利咧？即係我寧願係將啲錢投放喺員工嘅福利先，薪金先，然後先再諗擴充咧。如果唔係話，你再擴充又請多啲人，跟住都係低薪。嗱，呢個咧就係一個你會陷喺一個更惡性循環裏邊。林以樂牧師亦都觀察到好多行業只會同自己嘅員工同苦，但未必會同甘。我睇好多咧，即係電信業啊，或者銀行業都係啦。你會見到就係即係好看風使利啊。到嗰個嘅部門係賺到錢嘅時候就不斷膨脹，但係到嗰個部門一賺唔到錢就即刻炒人。咁呢個真係好現實嘅情況。咁我覺得即係其實做一個嘅企業或者做生意咧，應該有一個嘅良心喺度，即係唔好淨係為咗嗰啲股東你上市要賺到幾多個 percent 嘅利潤，而忽略咗班打工仔過往喺好景嘅時候為你付出個代價，而喺唔好景嘅時候你點樣去保障到佢哋咧？咁樣，我相信呢個企業家應該需要諗嘅嘢。林以樂牧師更認為，基督教嘅企業有時候喺觀念上有錯誤，不自覺剝削咗自己嘅員工。就會同佢員工講咧，我係為咗服侍上帝，所以咧我哋就甘願低薪啲，然之後咧就你個賞賜將來喺天上嘅，唔好望地上咁樣。嗱，當然我哋明白咧就係共度時間係可以嘅，但係喺一個咁惡劣嘅環境裏邊，嗰個老細都應該要諗一諗。Kelvin 曾經亦都係一個顧住賺錢嘅生意人，但反省過後，佢除咗想透過精品帶出鼓勵嘅信息，仲希望將愛同關心帶俾佢嘅員工。咁佢會成日同我哋一齊去飲茶啊咁樣咯，或者一齊約去燒烤啊，放工一齊去打羽毛球啊咁樣咯，係啦，咁就即係冇乜老細嘅架子咯，覺得佢。我諗最大嘅唔同就係 Kelvin 佢同我哋嘅關係好親切啦，咁同埋就係即係一齊會裝修，一齊去玩啊、講笑啊咁樣都得。咁尤其是即係我哋每個月咧都會去即係會出糧啦，咁佢就會自己出糧俾我哋嘅，即係佢一定要親手俾我哋嘅。咁同埋佢會喺嗰個時間咧同我哋傾下偈，同我哋去訓勉又好，即係唔係訓勉嘅，其實真係即係提醒下我哋，或者係善意嘅即係去分享啊，咁樣都會有好多咁嘅情況咯。其實每一個員工咧，我都係好重視每一個員工嘅，因為每一個員工都係公司嘅一個嘅資產嚟嘅。咁我會好了解佢哋嘅需要啦，同埋好知道佢哋嘅性格啦，同埋能力喺邊度。試過員工裏邊咧，有啲係嚟自破碎家庭嘅，咁佢哋講開嘅時候，佢哋都好唔開心啦，因為屋企人就有啲係即係
有賭錢嘅習慣啦。咁有啲係總之係一啲破碎家庭啦。咁佢越講就越唔開心啦。咁我都會嘗試去聽啦，同埋去分析翻個問題，其實有乜嘢佢係可以做咯，同埋係都同佢一齊去祈禱啊。每個星期五 ，Kelvin 都會撥出工作嘅時間，同員工一齊查經。正因為 Kelvin 對信仰嘅認真，不少員工嘅信仰生命得到轉化，甚至有人因此而信耶穌。佢因為 Kelvin 係第一個帶我返教會嘅，咁樣咧就返到去教會咧，我覺得啲即係個個都好熱情啊。咁我就即係自己都諗啊，我係咪真係要再多啲認識呢一個咁好嘅神咧？咁我就之後就繼續一路跟住阿 Kelvin 返教會咁樣，就最後都喺1年前就決志信咗主咁樣咯。同以前公司比較咧，即係以前佢哋就會啲同事大家就埋頭苦幹，即係喺個電腦面前咁樣不斷去做啦。咁但係呢度就好多大家好多溝通或者好多即係分享啊傾偈嘅時間咁樣咯。就做嘢一邊做嘢一邊講笑啊，或者係有時甚至係即係大家係即係會去分享返，即係都會分享信仰。呢個查經班對於我嚟講都有幫助，因為我係初信咁，同埋我好多時都唔識得點樣查睇聖經啊咁樣，咁佢就即係由馬太福音咁樣一路咁樣介紹咯，咁同我哋慢慢同我哋逐章解釋啊咁樣咯。當今日唔同企業、公司、機構都理所當然地以盈利為首，僱員嘅待遇為次要嘅時候， Kelvin 卻着重聖經嘅教導。點樣先至係上帝眼中一個恰當嘅僱主？因為聖經都教我哋咧，喺申命記25章嗰度，記得個講話神係喜悅人咧，係用一個公平嘅法碼咧去對待每一個嘅人嘅。咁其實我都覺得係要公平去對待每一個員工啦，同埋係更加要係知道有乜嘢係佢能力範圍係做唔到嘅。會唔會係過咗佢能力呢？咁我哋對佢個標準要即係唔好過分去要求每一個員工都用同一個標準。其實幾複雜嘅，每一個員工係應該用唔同嘅標準。同一套標準又唔能夠應用喺每一個人身上高。咁我嘅信仰當然影響我點樣對員工嘅。第二樣嘢呢，就喺腓利門書嗰度亦都有提到呢。其實神係教每一個人咧，每一個僱主咧都要愛護每一個嘅僕人嘅。咁我諗呢個愛係最基本嘅，亦都最核心嘅一個價值嚟。咁呢樣嘢我諗我會時刻都係咁樣去提醒自己。我唔單止係要當佢哋一個工人，仲要係我係要影響佢哋，同埋去引導佢哋認識咧邊一個先係真正嘅老闆。我諗好多時咧，其實好多弟兄姊妹好好啊，因為神俾個異象佢要向住嗰個方向進發。不過有時咧，我哋有時會誤會咗，以為神緊張嘅異象多過緊張我哋身邊一齊去完成異象嘅弟兄姊妹咯。咁喺我立場就係神其實想完成個異象好容易嘅啫，佢撻一下手指就搞得掂。但係神有一樣嘢唔可以代替我哋做嘅，就係我哋去彼此相愛。咁我反而覺得異象係讓我哋走埋一齊嘅一個嘅工具。咁上帝唔係緊張嘅異象多過我哋咯，神緊張嘅係我哋。所以當一個異象好似芥菜種咁樣啦，要開間公司啊，做一啲嘅福音嘅產品嘅時候，原來會有好多人同你一齊工作。咁我喺 Kelvin 嘅生命有睇到佢緊張佢員工嘅生命咯。咁所以反而個公司業務嘅發展係咪佢最緊要嘅咧？我相信唔係咯，反而係神有冇藉住呢個群體去彰顯佢嘅愛咯。嗱，一個嘅僱主咧，你係一個嘅良心企業好緊要，由舊約到新約都係㗎。你即係唔好賺到盡，呢個好緊要。第二就係你能夠點樣善用上帝嘅金錢。第三咧就係話，其實人永遠比其他都係重要㗎啦。我諗無論西方嘅管理學到今日嘅我哋華人都了解一件事情啊。你如果個員工係唔忠心，或者員工幫你倒米嘅話咧，你一定蝕錢嘅。但係如果個員工忠心嘅時候，佢幫你賺錢嘅時候咧，就你間公司先有賺錢嘅可能性，所以員工永遠係你公司入邊最貴嘅即係資產嚟嘅。喺自己生意遇到困難，係一個信心嘅考驗。
喺困境入面依然睇到員工嘅需要同佢哋甘苦與共，同樣係一種信心嘅表現。因為好多做生意人都怕蝕底咧，其實我覺得做基督徒嘅生意人咧唔應該係咁樣，因為我哋相信所有嘢都係嚟自神嘅。如果你怕蝕底，基本上你係因為你信心唔夠嘅，其實都係關於個信心問題。其實自己都試過咁嘅情況。好想當你一冇信心嘅時候，就好似彼得下海咁樣，一冇信心就即刻就跌咗落海度。但係當你個焦點望翻向主耶穌嘅時候咧，其實你覺得主會同你一齊度過嘅。咁我覺得呢啲經歷咧，係反而係令到自己嘅信心慢慢會去長大咯。其實我諗唔單止香港，邊個環境都會令人好多時缺乏咗信心咯，咁所以神就好好嘅，即係我哋深信佢嘅時候咧，佢會賜一種好特別嘅信心俾我哋，好似大衛一樣，幾大嘅巨人咧，我哋可以打佢落嚟嘅咁。咁我覺得神係好中意我哋成功嘅，佢唔怕我哋成功嘅，其實佢最驚成功擁有咗我哋，即係我哋係跟住成功去，唔係跟住上帝去。咁所以我哋跟住上帝嘅時候咧，神會讓我哋成功嘅。有一樣嘢好緊要，唔係讓你一個人成功咯，即係林書豪成功。唔係個個都要做林書豪，我哋成為嗰個成功嘅群體去助攻俾佢都得咯。咁所以上帝喜悅嘅我哋就係對住上帝對準佢，然後咧愛我哋身邊嘅人，就工作咧上帝會開路。如果大家想重溫今集嘅內容，歡迎大家登入愛地球觀察站嘅網頁，又或者大家想同我哋報料嘅話咧，歡迎你打嚟我哋嘅熱線，又或者係 send email 俾我哋嘅。今集嘅節目時間差唔多啦，下一次咧再同大家見面，拜拜。